好啦，大家好，我係黑爺。今次咧，我哋又係要拍考眼力測試。如果你通過到呢個，證明你係非常之厲害啊！你揾唔揾到邊一格係特別顏色嘅咧？如果你揾到嘅話，證明你眼力非常之厲害。咁好啦，我唔會話個答案俾你聽嘅。下一個紫色。呢個咧，我反而覺得冇咁難嘅，不過我亦同樣唔會話俾你聽答案，你哋自己欣賞下，睇下邊個顏色係特別㗎啦。下一個就係你見唔見到呢個旋轉起嚟咧？你試下空前空埋，空前空埋，咁你就會見到㗎啦。下一個就係你要揾到入面嘅曲線，係咪望到好凌亂，好似好多曲線咧？其實唔係㗎，其實得一條係曲線㗎啫，睇下你哋揾唔揾到。最後就係呢一個片入面有幾多個，講錯咗，係圖中有幾多個木頭啊？你哋睇唔睇到咧？其實非常之難睇嘅，我都覺得係。好啦，今部影片就喺呢度結束啦。好啦，拜拜。